將收連家私訂齊。之後房中房啦，入邊有個書台、儲物櫃，然之後床3尺嘅床，上邊係吊櫃，呢度廚房、木板間房，上邊有起窗嘅呢個通廊，之後個阿妹嗰度咧就個樓梯櫃，上去上床、下衣櫃、書台。深深嘅擋板，之後去到主人房呢一度啦。主人房呢，入門口有個玻璃飾物櫃，一級樓梯嘅4尺嘅地台床頭板，再去到衣櫃放張台嘅位置啦，就去到一個 PD 門，PD 門呢度。台上盤，下邊個地櫃，上邊個鏡櫃啦，智能鏡櫃嚟嘅。之後呢邊又有個浴屏啦，有全包馬桶。之後廚房入門口有一個獅子櫃，之後曲尺個地櫃，碟櫃。就洗衣機呢個咧，仲有一個醒醒。上邊儲物櫃嚟嘅，咁側邊係雪櫃啦。OK。